家好，我係 Jessie Cat， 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。今日又到咗我哋喺澳洲調理農務嘅時間啦。咁我計一計呢，今日又差唔多要進行定期嘅施肥啦。咁而家就檢閱下我屋企嘅肥料仲有幾多先啦。咁我呢一隻液態肥呢，熬一熬呢，其實可能已經剩低唔係好多啦。稀釋咗呢，可能都仲用到1至2次嘅。咁但係呢，如果去開5金鋪嘅話呢，其實買花枝備用都差唔多啦。咁除咗液態肥之外呢，其實之前朋友仲俾咗另外一種肥料我哋試噶，就係呢一兜一粒粒咁樣嘅雞屎肥啦。平時我見嘅雞屎肥都已經係混合咗喺泥土嗰度，呢啲一粒粒嘅都係第一次見啫。但係其實我哋冇咩喺度用呢個雞屎肥嘅，因為我哋有真嘅雞屎可以用。咁不如就喺開始今次施肥之前，出去5金鋪 Bunnings 睇下仲有冇其他選擇啦。去到5金鋪 Bunnings， 我哋就直接揾到肥料嗰一行。呢度嘅肥料種類選擇真係多到不得了，咁長嘅貨架都係擺滿唔同嘅肥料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喺澳洲買肥料咧，其實係幾平噶。好似呢一支咧，算係最平嘅牌子。咁佢係液體肥嚟嘅，然之後係乜嘢植物都啱用啦。2粒咁大支咧，都係賣緊15個半啫。呢一支係 concentrate 咗噶，所以可以稀釋嚟用好多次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如果唔想使太多錢，亦都唔想研究邊種植物適合邊一種肥料，淨係想要一支萬用嘅話咧，其實呢支就好抵玩啦。如果唔想自己稀釋，亦都可以買一粒粒嘅肥料，價錢同樣都係好平。仲有啲係針對唔同植物有唔同嘅配方添。咁如果係種水果或者種菜自己食，唔想用化學肥料嘅話呢，其實有一種幾特別嘅肥料呢，叫做骨血粉噶。呢個骨血粉呢，就係用啲動物殘渣整成，所以全部都係 organic 嘅。咁佢係粉狀，用法呢，其實買一包返去，適量咁撒喺啲泥上面呢，就可以增加翻泥土入邊嘅有機物啦。骨血粉嘅價錢其實同頭先睇嘅化肥亦都係差唔多啫。如果想要有機嘅話，其實仲有其他動物肥料可以揀。喺5金鋪 Bunnings 買得到嘅動物肥料呢，主要都係牛屎、羊屎或者雞屎3種啦。咁要買邊一種呢，就睇翻自己種嘢嘅需要啦。但係呢，其實如果有啲人有窿路嘅話呢，呢啲動物肥呢，佢哋識得自己去農場度買嘅話呢，其實可能仲好過喺度買添。不過呢啲動物肥就少不免會有一陣味啦。但其實我自己最想買肥料嘅地方呢，係淘寶，因為淘寶上面嘅肥料呢，真係好多姿多彩，係每一種果樹、每一種蔬菜呢，幾乎都有一種專用嘅肥料㗎。成分係乜嘢呢？我就唔知道啦。但係聽落去呢，係真係好吸引嘅。呢啲所謂嘅專用肥睇落去好似真係好勁咁，而且價錢仲絕對會比喺澳洲買平好多添。可惜就係咧，澳洲對於呢啲嘢嘅入口係非常嚴格，肥料係其中一種咧，無論如何都冇可能入到口嘅嘢嚟噶啦，所以咧我就唯有繼續喺 Bunnings 睇下有乜嘢啱用嘅肥料啦。如果有一日可以喺度買到淘寶嗰啲肥料，咁就好啦。